亞洲最南嘅部分係馬來亞，馬來亞最南一部分係新加坡。嗱，呢啲係新加坡嘅房屋，呢啲房屋有啲好隨便起嘅，有啲係按照計劃起嘅。在計劃之中，有城市計劃、工業區計劃同埋個人計劃。呢個係天然嘅貨倉，要嚟裝運轉載東方嘅貨物到世界各地方去，表示佢係世界上一個自由通商嘅港口。新加坡同全世界各大城市都有密切聯繫，互相往來。每一個對新加坡繁榮有所幫助嘅人，佢哋嘅內心都覺得非常光榮。